真係估唔到，連最細個嘅回憶呢個沖工房都已經要結業啦。Eventually，喂，what the？哇！果然呢個女騎係有呢個天生嘅 buff 啊！頭先成條街人都喺度望緊，最衰佢走咗，我而家唔係想影俾大家睇下。咦？唔係喎，好似停低咗喺度。我而家諗緊過唔過去傾偈，我好尷尬，但係我覺得唔錯。Yes or no？ 死！我而家好似個痴漢咁樣。你好啊，你架車好靚啊！我都有揸大 R 嘅之前，可唔可以幫你影跳後改裝我師姐？我見到沿途好多人咧偷襲你喎，熱唔熱啊？今日你着黑絲揸車嘅感覺係點㗎？我又見到啦，我見到啲周街人已經喺度偷望緊，喺度偷笑啊！呢個86嘅師兄嚟，你話鹹濕仔，我見到你哋喺度追蹤緊。好啦，多謝你，咁我哋出車再見啦。頭先有兩位年青人喺度偷望，我聽到隔離有個女成日經過話好性感。拜。哇！有富有，好明顯係飛女嚟嘅呢個富有嘅飛女，係唔啱啊！師姐知唔知啊？而家已經俾人話響後。Several days later，裝極都甩嘅，究竟應該點樣裝呢？呢個？Hello， 大家好啊，好耐冇見啊！我係小林啊。新年買咗呢架車之後，除咗攞車嗰日啦，同埋初6嗰段片啦，多謝大家有睇。今日就3月中，已經都冇掂架車，原因係因為有啲保養上嘅嘢我係未做，所以我唔夠膽成日揸佢。遲啲我都會諗下，試下自己親手 DIY 保養下呢架車。如果可以嘅話，想試下以一個電單車法喺好難保養嘅情況之下，身為一個車主，究竟會經歷啲咩呢？我諗可能都好地獄下。今日約咗一個好重要嘅人，我諗大家片頭都睇到啦，嗰個好吸引嘅師姐，佢又揸大 R 又好好傾，咁啊今日約咗佢出車。今日天氣幾好嘅，又唔係太熱但係曬咯，希望可以玩得幾開心。Oh shit！ 幾鎖匙 ？Oh shit！ 我唔會好似余老闆咁柒冇帶鎖匙啊嘛？唔記得帶車匙。唉！唔係咁白痴啊！又係配件，點解啊？呢個牙夾。散紙，哇！好彩喺度。好，最終我發現我係擺喺錢袋度嘅，對唔住嘅老闆，我唔係想攞你嚟做例子，真係實在太搞笑啦！一定係最戇急。睇清楚有冇出入閘卡喺度，因為有人棘住喺斜路度，又七啊！咁好柒啊！個地球調轉咗嚟，陣間問唔甩啊！除唔到頭盔啊！打胎氣！未開掣啊！喺度放緊氣添。唔該晒，有痰。Later， 好開心啊！今日終於約到師姐出車啦！
近距離。師兄嘅斜視我，佢頭先偷瞄咗一下我，聽住出9度，安全啊，騎稅不騎快啊，師姐，放蕉皮喎，頂你喎，費事被馬里奧賽車，哇，去到小心，哦，過嚟啊，佢真係唔理你喎。我揾到個不得了嘅人物嚟同我出車，好驚！佢手車好爛，我唔掂，我跟唔到，不了，好似陳明咁講。不了。佢要 cut 翻去右線。What？俾我見證到啊！哇！單擋！左手有啲想抽筋，好兇狠啊！架巴士。哇！我星期日估唔到連呢一個巴士都咁瘋狂，我仲以為係假日司機先咁瘋狂。係啊，師姐卡道裏邊好嘈，但係大家聽唔到，so sad。我見到啊，頂唔順。算吧啦，你交俾我啦。Looks nice. Thanks, man. Have a nice day. 阿 Sir 喎，真係喎。有啦，走。我發覺咧。好多人咧都係咧行過嚟阻你先夠膽回頭去撳。叔叔頭先企咗喺你後邊，唔知做乜喎。Oh my god！女騎都係知整㗎啦，喺度 P 上 P 咗成2-3個字。Oh my god！Very bitchy，ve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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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tchy，super bitchy。咦？一齊拍啊，師兄！都好啊，白色幾靚啦。掂啊！師姐一個人啊，去唔去玩啊？冇得你拒絕啦！嚟啊，即刻去 ，Go！ 真哇，好型喎，着皮鞋嘅喎，睇，哇，靚女！係啊，絲襪戒爛晒㗎。哦，哥哥仔笑住喎 ，OK。你又喺度撩咩啊 ，bitch！ 好危險啊，行車搞咁多嘢，司機都望住你啦。好啊，冇問題。Let me do it for you. Let me do it for you. Me do it for you. Only do it for you. For me 有排喎，撳咗冇反應喎。
啊有啦有啦，咁咪10年你都唔使出。哦，睇佢揩落去，睇佢揩落去，好驚。小心女車手啊，好危險㗎，唔好黐咁埋啊！好 Chucky 啊，貪靚掛住影相啊！呢個係咁，你喺度等佢啊，沖唔到涼，賣極都賣唔到，收唔到水喎。隻腳有啦就一世啊！一世㗎啦，呢個夾都要着翻㗎。啱，都啱。俾咗攝影師啊嘛。好啦，多謝你哋，好，拜拜。玩夠啦嘛，玩夠就走啦。點啊？你心情緊唔緊張啊？哦，愚人節快樂！Oh my god！我嘅假嘅，大埔道好多人影。意唔意外？正唔正？我唔建議當眾，咁嘅。頭先大埔道好多人睇，望到好多人睇，好多人望。勁多攝影師我咧頭先 ，Oh my god！淨係對住我，所以女騎絕對有優勢。後邊有幾個前後嘅司機啲鏡頭咧，我明顯地冇對住佢。一見到我嚟聽啲聲，即刻擰咗嚟望。哇！ Oh my god！真係不得，一定今晚要睇下 David Sir 啲相。哇！好多攝影師。掂啊掂啊！點啊？玩到爆埋，要掂。掂啊！記住 subscribe 佢嘅 IG 同埋佢嘅 Thread。Moon Moon Ride， 思塵嘅其實係咁。思塵其實係個紋身大漢。Oh my god！睇佢成件事唔同晒。Oh shit！Oh my god！我覺得會俾人愚人節啊！快樂啊，各位！再見啊！愚人節快樂啦！哈哈哈！又冇 sponsor，唔關佢事嘅，知唔知？Oh my god！呢啲就係裝備啦，示範下點樣用先。一入傳説中嘅箭袋咧，好簡單嘅。咁咧一個，咁兩個，哇！即刻有沙落啲。假髮咧就因為時間嘅關係咧，就冇買到完整一個笠落去嗰啲啦。我就係喺啲頂帽嗰啲假髮帽嗰度剪落，就純粹係咁嘅啫，咁樣嘅啫。好嘅。係啦，跟住就到個頭盔啦。跟住 Oh my god！一個完美嘅偽裝，一個喬裝。依家已經你唔好無視有啲紋身先，已經係咪好有個味道喺度？加埋啲中性啲嘅衫啦。唔好俾大家見到走光好嚴重，所以我都明白你真係點解要咁做，最緊要唔好見到心口。唔好笑先。Oh my god！跟住拉翻高啲，做翻少少，我加個袋仔。加埋個呢個係一個好中意嘅牌子，所以我自己都係用。好乜嘢？識貨嘅人會識，一定要識呢個牌子，又平又好用，又靚，即係好掂。係咪已經轉個身睇下，做啲可愛嘅動作。嗱，呢後面睇完全睇唔出㗎。
Oh my god！ 好貴。黐線。手套解決，即係吸埋晒你身上所有嘅嘢嘅時候，軟未？軟未？出完車啦，我發覺俾人偷咗個車冚，又要再買過。報應啊！